叫，搞卵错你老尾，我个万张叉呢俾你条友搞和啦，顶你个肺！喂，点啊？又捉咗好卵多怪兽嘅？问埋系只鬼形又已，屌你老尾，起码有5米长噶，俾你条扑街炒卵和晒，咸家铲！系啊系啊，老王，你捉嗰只巨型鱿鱼，同佢玩咗几粒钟，超仲俾佢走甩埋潜沟埋水添！屌你妈架閪，你条扑街唔信我，食屎啊！唉，唔同你讲。 今晚海上见啦，老王。啊！好啊！你仲争我3个月租噶噃？你一而家俾，唔系我就踢翻你上岸。金生，过埋今晚就得噶啦，我会发达噶。 到时你做 G， 我会还钱，我应承你。你上个星期同上上个星期都系咁样讲，不过你就乜 Q 嘢都捉唔到喎。系，我将只船租咗俾啲游客又维港，仲搵得钱多过而家。金生，我成世人都系捉鱿鱼，我老豆同埋我爷都系，希望捉鱿鱼应喺我哋几代啦。老王。 呢个世界变紧噶啦，唔等你噶啦，死牛一变颈，冇得倾啊！话知你啦，你敢？喂喂喂喂，翻嚟翻嚟，金生，唔好意思啦，全部会飞噶，翻嚟。 这个世界没不劳而获噶，黑佬就话斋，要发达就要冲出去。
唔係啊吧？而家先至嚟玩嘢？唔係啊！你個屎嘢唔係，卵係啊！頂！我只嚟幾大隻都好，冇人夠膽同我賭。得噶啦，仲硬少少。妖，呢只系乜鬼嘢嚟嘅？够胆同我斗！Thank you.
Yeah.